又重播。咦，梅姨，你揾到豆佢哋啊？係啊，佢哋出咗街，都好快翻嘅，入嚟坐住先。哦，都好啊。嗨，梅姨。嗨，坐下先啦，梅姨。咪先，你呢排身光頸靚，明豔照人，唔通你有第二春？豬肉佬、馬魚佬？菜，你衰仔講埋啲咁嘅嘢㗎。你識咩啊？最近我投資度賺咗好多啊！係。喂，係 Eva，好啊，好似幾好喎，我信晒你㗎啦。好啊，拜拜。點梅姨？頭先你講咩賺咗好多咁啊？細侄，唔好話唔教精你，幫我卡投資嘅經紀咧，頭先啱啱 call 我啊，我呢隻賺硬嘅保本基金出咗，叫我快啲入貨。嗱，要揾錢就趁而家啦。係咪真㗎？賺硬？肯定有賺冇蝕，話完保本基金啊嘛，點會蝕本啫？梅姨小心啲喎，唔好單靠一個名就認定一個投資俾到乜嘢回報你啊！就算係保本基金都有佢嘅指定條件，例如要揸到佢指定到期日咁先保本㗎。仲有基金中有唔同類型，你都係睇翻啲銷售文件，包括產品資料概要，搞清楚先好買啊！唔係啊嘛，有啲咁嘅事？真係㗎，早排上咗個投資教育講座先知，你唔好淨係聽人講，自己都要做下功課啊！但係我經紀介紹嗰啲投資咧，一路賺緊錢嘅喎。其實投資一係賺一係蝕，回報越高，風險就自然越高㗎啦。一下唔好彩，分分鐘成副身家都蝕埋，你都係小心啲好。借洗手間用啊！喂 Eva， 係啊，你頭先同我提嗰隻基金。都係小月媽咪夠醒，如果唔係啊，分分鐘貪字得個貧，